香港、澳門朋友仔，如果近期有打算喺中山置業咧，要關注翻我呢個 channel 啦，因為咧我哋接落嚟會為大家去拍一輯關於港人如何在中山置業選擇改善盤嘅一個特輯。咁預算相對充足嘅，一定要關注翻我依家身處嘅呢一個東區主城區嘅一個位置。咁呢度咧，佢係屬於一個4代宅嘅產品，保利朗悅。咁可以睇到佢嘅門頭已經相當大氣㗎啦。呢種屬於新規宅咧，其實俾到我哋更加多嘅一個改善嘅一個天花板體驗，而且咧周邊嘅衣食住行相當齊全。咁足足呢個門頭啊，就已經去到咗43米咁闊。咁接落嚟，大家跟住我鏡頭一齊入去睇下佢嘅小區園林會所以及戶型設計。歸家嘅第一道禮序咧，就係我哋1樓嘅呢一個會所啦。咁其實可以睇翻佢呢一個位置咧嘅一個配套相當之齊全豐富嘅。我哋平時休息嘅一個朗悅亭啦，可以作為觀賞使用。咁咧係我哋嘅一個左手邊會有我哋嘅恆溫游泳池，後邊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健身房，包括一個試驗廳，包括我哋嘅咖啡廳，都係相當齊全嘅。咁依家我哋睇到嘅呢一個咧，就係佢嘅一個瑜伽室、健身室同埋普拉提嘅一個區域，已經交俾咗專門嘅一個公司去進行一個運營使用噶啦。咁佢入邊嘅一個設備咧，其實亦都係相當之專業噶。隔籬我哋嘅一個恆溫游泳池，其實可以結合到一齊大家日常嘅一個健身使用嘅。今日帶大家睇保利朗悅嘅2個戶型，一個咧係依家嘅119方嘅2地樣板房。咁好房子嘅標準，特別4代宅咧，佢標配咗我哋一個 C 梯入戶嘅空間嘅，所以呢個區域咧，佢起碼足足有13個平方度咧，係單獨俾到你嘅。從電梯入嚟就可以自己使用噶啦。咁119方呢一個單位，其實特別適合翻我哋一個剛改家庭嘅，因為佢係可以做到4房，整體嘅一個通透性咧，其實一入翻嚟，因為佢好多可以改造嘅，已經係通過呢個樣板房改造到俾你噶啦。呢一個原本嘅客廳嚟嘅，咁我哋左手邊嘅位置呢，係屬於我哋 LDKG 嘅一個開放式，令到整個客廳啦、餐廳啦，包括廚房啦，可以融為一體，增加翻我哋喺日常使用嘅過程中多啲互相交流嘅一個空間嘅。咁呢一個房呢，就係屬於連接到露台嘅一個房間嚟嘅。咁佢嘅整個飄窗位全部都已經打咗交付俾你噶啦。後期咧，如果你係選擇翻呢一個樓層嘅，咁佢會有翻6米高嘅一個空間俾到你。咁由於異地樣板房啦，所以我哋依家佢做咗嘅演示咧，係具體一定係以實體為準嘅。感興趣後邊可以直接揾到我嚟睇現場嘅。咁同樣亦都可以學呢個樣板咁樣，將佢嘅玻璃推咗出去，封窗做一個更加大嘅一個房間室內空間使用。咁呢一間房其實佢係打咗有一大半喺度，咁主力牆咧係冇打嘅。咁我哋實質後期如果你係需要3房夠噶啦，咁亦都可以學佢一樣，將呢個位置將佢打通。咁入到呢邊咧係2間房喺度，就只有一間房咧係屬於我哋北向嘅。咁呢間房後期作為兒童房啦，其實你睇到佢嘅設計師設計得相當好，佢真係有用心咁樣去叫咗我哋廣州嘅設計師嚟去俾翻大家一個展示。咁你後期可以知道大家即係根據自己需要去設計啦，係咪啊？咁主人房其實可以睇翻原木式嘅呢一種樣板展示，我個人覺得係比較舒適嘅，有啲接近大自然嘅感覺。咁佢嘅主人房嘅空間作為119方嚟計咧，其實佢係實用喺度嘅。裝完我哋嘅衣櫃之後，再包括呢一個比較大嘅一個窗去做翻我哋採光，咁你居住起身嘅一個舒適度咧係會大大增加。咁佢嘅交付標準咧，其實空調同埋智能軟件，咁呢啲係標配。但係異地樣板房咧，佢係做咗牆板，實質係乳膠漆交付嘅。咁呢一個單位咧係會比較適合翻，如果你平時居住可能2個人到3個人，但係又要想喺東區比較成熟地段嘅話咧，可以重點做考慮。咁我哋依家去睇翻佢172嘅單位啦，就咁隨住我哋對於居住品質嘅提高咧，其實依家嘅4代宅幾乎都已經係可以實現到2梯2伙嘅一個設計啦。咁目前可以睇翻到呢一個咧係屬於佢嘅一個01單位嘅一個，好笑啦，佢屬於我哋01單位嘅一個
私廳嚟嘅。咁其實你入翻到樓下，延伸到我哋嘅呢一個區域咧，全部都係自己去使用嘅。所以從私密度入邊嚟計咧，係會更加高噶啦。咁從電梯出嚟咧，呢度足足17個平方嘅一個私梯空間，其實對比於以前嘅一啲3代宅嚟計咧，佢真係俾到我哋嘅一個使用空間會更加高噶啦。呢一個就係佢172平方嘅整體客餐廳嘅一個大積啦。咁佢嘅整體通透感啦，包括佢嘅一個面積感受到嘅，真正就係作為一個豪宅該有嘅態度。而且新嘅住宅咧，其實從佢嘅一個設計理念入邊咧，更加多嘅係要話俾我哋知，佢區域上嘅使用係唔單止我哋傳統嘅嗰種方式，特別係我哋依家所見到嘅呢一個 LDKG 嘅一個我哋叫半開放式嘅廚房，其實已經係可以將我哋平時喺度煮餸嘅女主人啦，或者我哋真正同小朋友又好，屋企人又好，多咗更加多嘅一個洽談嘅一個空間嘅。另外更加值得一提嘅就係佢嘅呢一個區域。呢一個區域咧係屬於我哋整個園林最精華嘅一個地方。呢一個就係我哋6米挑高嘅大陽台。咁作為6米挑高嘅大陽台，其實有好多嘅一個場景化應用啦。咁如果你係需要去做到個性化嘅一個定制嘅，完全冇問題。172平方入邊咧係有翻我哋一個3個衛生間，咁佢咧係做到咗有雙套間嘅。咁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套間，整體嘅一個空間其實係非常之舒適嘅。特別如果係揀同樣呢個另一單位，直接從臥室出去，帶一個6米挑高嘅陽台，非常之舒適。呢度咧會有3間房，每間房咧都係方方正正，非常之舒適。主人房嘅話，佢係做到咗一個大浴缸，從139方開始就已經係帶咗浴缸嘅設計嘅。4代宅咧，佢係越大，我哋嘅得房係越高嘅。172個平方咧係可以使用到有210個方左右嘅一個實用空間。如果你係想要喺中山買到一種類似於香港嘅一個豪宅單位嘅，不妨過嚟呢一個樓盤睇睇。連接 Tony。